呢件作品呢，就係一個主題係三羊開泰嘅一個翡翠掛件啊。咁啊，三隻羊呢，佢係呢度係呢度三隻羊啊。咁啊，寓意呢吉祥啦，萬事亨通。咁啊，佢呢一個雕刻呢，就採用咗雙面鏤空嘅雕刻手法。嗱，呢度前後呼應嘅。層次分明啊！你睇佢呢個羊呢，佢嗰個神態生動啦，呢度象徵住喜慶洋洋咁樣啦。咁而且佢中間呢度設計都比較特別啊，係有一個貔貅啊，佢仲可以自由轉動嘅。咁啊，貔貅自古以來都有呢個招財辟邪咁嘅意思啊。咁啊，轉動呢亦都係象徵住呢個財運嘅流轉同埋福氣嘅不間斷啊。呢個設計唔單止考慮咗呢個工藝嘅精準嘅技術啊，呢度咁樣畫空嘅，咁樣令到佢轉動係一個考驗呢個工藝師傅嘅精準嘅工藝之餘呢，就更加之呢，就突出咗佢嗰個意思，吉祥財富生生不息咁嘅一個祝福啦。咁我哋睇佢嘅尺寸呢，就長度呢就50，直徑54.2嘅，係啦，呢邊係啦，差唔多啦，53、54之間。佢個闊度呢就6.3mm嘅。咁啊，呢一件作品呢，無論係收藏或者送禮咧，都係一個非常之高雅同埋深遠嘅心意啦嚇。咁啊，呢一個編號呢，就係820號嘅，咁佢嘅價錢呢，就1600蚊，三羊開泰。咁啊，2026年呢，就羊係一個非常好嘅生肖啦，即係2026生肖係馬啊嘛，馬同羊其實就係一個貴人組合。如果生肖係屬馬嘅朋友呢，亦都非常適合去佩戴羊嘅喎。咁就五味合係嘛，咁係一個可以有客人可以考慮一下自己嘅貴人生肖啦。咁啊，而且有個貔貅亦可以為你增添你嘅財富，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相當有意思嘅吊墜啊。咁啊，編號820，價錢1600蚊。